單價咧1000蚊一尺咧，你就可以擁有呢個半山豪宅。首先我哋感受下呢度望出去前邊嘅景觀，咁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中山嘅富人區聚集嘅地方啦。咁呢個視野、呢個景觀嘅話咧係永不改變嘅。咁再入嚟咧，我哋可以感受下呢個廳嘅空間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橫廳嘅一個設計啊。咁成個廳嘅話咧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打橫嘅話咧有成4米幾咁闊，打豎嘅話咧有成7米幾咁闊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再睇睇我呢個廚房啦。咁呢個廚房嘅空間咧亦都係足夠嘅。咁我再入嚟睇睇呢度咧就係我哋專梯專戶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入門嘅話咧，呢邊嘅呢個空間嘅話咧，全部贈送晒俾你嘅。咁呢個入戶花園，咁入到嚟嘅話咧，我哋睇下我哋嘅休息嘅地方啦。咁入門嘅話咧，左手邊呢邊有間我哋嘅房間，呢個房間咧都有成10個平方咁大嘅。咁再行過嚟嘅話咧，呢邊係我哋嘅工位啦。工位咧亦都係做咗3段式嘅乾濕分區嘅。咁中間呢邊嘅話咧，亦都有我哋一個房間啦。咁成個房間嘅話咧，空間都 OK 嘅。咁呢個單位咧係163平方嘅雙套間嘅單位。咁我哋再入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完全可以放一個1.8米嘅一個大床。亦都同時我哋嘅私隱性係相當之好嘅，我哋嘅視野亦都係比較好嘅。咁對應翻我哋對面呢邊咧，亦都有我哋一個主套啦。咁呢個主套嘅話咧，咁入嚟呢邊咧係我哋一個衛生間啦。咁再睇睇呢個主衛，呢個主臥嘅空間都幾大嘅。而且呢邊嘅都有一個90度嘅一個無死角嘅一個景觀。好嘅，咁而家咧我落咗呢個樓下啦，我哋感受下呢個小區嘅園林呢個環境。成個小區綠化率咧達到38%。咁呢個樓盤嘅話咧，背後咧係靠山嘅，所以呢邊嘅地段咧係非常之幽靜。亦都係旺中帶靜嘅一個地方啦。咁無論空氣又好啦，風水咧亦都係唔錯嘅。咁樓盤下邊嘅話咧，就有我哋嘅直通巴士咧，可以去到深圳口岸，17蚊。所以交通翻香港嘅話咧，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咁同埋嘅話咧，呢個樓盤5分鐘嘅話咧，可以去到我哋嘅遠洋大信商圈啦。5分鐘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去到中山嘅 Coco City 嘅商圈啦。咁無論交通嘅話，亦都係商業配套，呢個樓盤亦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目前嘅話咧，開發商呢個樓盤8字頭大劈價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私信嘅 WhatsApp我發樓盤資料俾你睇。